我哋咧就會做一個心形嘅蝴蝶棒棒，心形嘅蝴蝶棒棒，咁做起出嚟咧就會係咁樣嘅心形嘅蝴蝶棒棒。咁咧我哋就需要一個5寸嘅心形波波啦，吹上去啦。咁然後咧就需要一個260嘅長條形啦，長條波啦。咁樣我哋就開始啦。咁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做260嘅長條波，將佢做一個蝴蝶形嘅棒棒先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嗱尾嗰度咧要留10cm。咁我哋做到邊度咧就撳邊度啦。嗱，撳一撳先。咁我哋開始做一個橫結。橫結點做啊？揸住個波嘴撳落嚟。要做幾大咧？係要摸8cm。咁我哋咧揸咗之後咧就扭啦，扭佢啦。1、2、3，扭個2個圈，將個波嘴咧穿落去中間。呢個步驟咧係能夠 lock 住，唔會反翻轉頭嘅。咁呢個第一個蝴蝶結。咁我哋跟住咧就再做埋第二塊啦。第二塊咧亦都係8cm，同佢一樣咁大嘅。咁你頭先做咗幾大，而家就做翻幾大啦。做咗2塊，好似2塊葉膜，但係其實呢個咧係做蝴蝶嘅嗰個翼啊。咁咧跟住我哋再做2個咧，就係都係橫結，做幾大咧就係做4cm， 呢度嘅約莫一半4cm， 做一個4cm， 再做一個4cm， 咁我哋要做2個4cm。咁嗱，好啦，我而家做完啦，我呢度咧就有2個8cm， 2個4cm 嘅橫結，跟住要做咩咧？咁嗱，其實如果我哋而家擺位咧，就應該係一個蝴蝶嘅，但係我哋要喺前頭嗰度咧做多一個二結俾佢 lock 住佢，等佢唔會反嚟反去。咁點做二結咧？我哋喺呢度將佢擺正4塊葉嘅4瓣個橫結中間，又留一個留一個單球，又撳住個單球咧向後翹落去。調一個圈上翻嚟，咁咧呢個就係一個二結啦。咁我哋前面做咗，後邊都要做喎。咁後邊做點咧？我哋將佢咧反到最後嗰度，後邊嗰度。呢度前面你睇到有一個二結，後邊我哋同樣一樣要做啦。咁我哋做一個單球俾佢，做一個單球，撳住佢。咁嗱，頭先你喺呢度反上嚟咧，我哋唔好反翻呢度落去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解咗個二結落。咁我哋撳住呢度，喺另外一個方向咧扭埋落去。咁做完之後咧，搞掂佢啦。前後有個二結，跟住4個橫結喺中間，兩個大橫結喺上邊，2個細橫結喺下邊。咁我哋咧就要擺靚啲呢位嘅。其實咧點解好容易爆波咧？就係我哋做嘅時候咧，你要小心啲扭嘅時候有啲緊咗嗰啲線咧出咗嚟咧，就好容易界波，所以要避開嗰啲位咯。咁你而家咧見到做咗噶啦，一個蝴蝶棒棒。咁蝴蝶棒棒做完啦，咁我哋就鑲翻呢個波心形波波落啦。鑲喺邊咧？就鑲喺2塊長嘅橫結裏面。咁我哋咧就揸住個波嘴，呢度揸住呢個波嘴又扣落去啦。扣落去個波嘴扣去邊咧？最好扣喺側跟嗰啲橫結裏面咧，壓咗落去。咁你咧就會睇唔到你個波嘴咧就靚好多嘅。咁咧，其實呢個簡單易做，效果又靚，做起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會做，就要做呢啲去送俾阿德樂嘅朋友啦。